弟兄姊妹早晨，為咗幫助大家喺今日網上崇拜能夠更加專心投入，我哋鼓勵大家先揾一個安靜嘅角落去參與崇拜，咁樣可以有效咁去幫助我哋去投入。穿着合宜嘅衣服同良好嘅坐姿，讓我哋有更敬虔嘅態度去預備心靈去進入崇拜當中。我哋鼓勵大家由頭到尾去參與整個嘅崇拜，就好似你平日喺禮堂崇拜一樣。一息間，主日崇拜就要開始，請大家先安靜，預備好心靈。弟兄姊妹早晨，為咗幫助大家喺今日網上崇拜能夠更加專心投入，我哋鼓勵大家先揾一個安靜嘅角落去參與崇拜，咁樣可以有效咁去幫助我哋去投入。穿着合宜嘅衣服同良好嘅坐姿，讓我哋有更敬虔嘅態度去預備心靈去進入崇拜當中。我哋鼓勵大家由頭到尾去參與整個嘅崇拜，就好似你平日喺禮堂崇拜一樣。一息間，主日崇拜就要開始，請大家先安靜，預備好心靈。因為天氣嘅原因咧，所以咧我哋咧就轉咗喺網上嚟到去崇拜。請先聽我讀一段宣召嘅經文。萬民啊，你們都要拍掌，要用誇勝的聲音向神呼喊，因為耶和華至高者是可畏的，他是治理全地的大君王。我哋用幾首嘅詩歌，我哋一齊嚟到獻上呢一個嘅敬拜。我哋所敬拜嘅神係全能嘅創造主，我哋一齊以歌聲將榮耀歸俾佢。是你全能創造山川美景，命那洪濤湧現，雲外有天，人啊進了歌唱，百花燦爛，是你叫喚每顆新生再生。崇高的創造主，哈利路亞，神創造大能，萬國歡唱。佢又係掌管宇宙、掌管一切、掌管風雨嘅神，係全能嘅主宰。萬有全能主宰，配受榮耀，獨有權能的手，環視四周，全地敬拜主啊！你真偉大，神讓世界變遷，掌握每天。崇高的創造主，
傳頌你，一切榮耀你，全心高舉，永遠不朽的創造主。哈利路亞，崇高的創造主。神創造大能，萬國歡唱，我願傳頌你，一切榮耀你，全心高舉，永遠不朽的創造主。哈利路亞，崇高主，哈利路亞，神創造大能，萬國歡唱。神係宇宙萬物嘅主宰，我哋今日因耶穌嘅血得以坦然嘅進入至聖所，係藉住耶穌俾我哋開咗一條又新又活嘅路，從幔子經過，呢個幔子就係耶穌嘅身體啦。所以雖然今日我哋遇着風暴，但係都無阻我哋對神嘅敬拜。難處阻擋不了禱告，幔子今天已裂開了，憐憫與赦罪你以恩典吸引我，塗抹我過犯，作你君尊祭司。難處阻擋不了禱告，幔子今天已裂開了，憐憫與赦罪你以恩典吸引我，塗抹我過犯，作你恩尊祭司。聖潔主願被你光照，剔出污穢，美善慈愛，偉大誰可相比？我救主謝謝你恩惠，居於心裏，願一時是你手堅固我。我哋可以嚟到佢面前祈求，按住他豐盛嘅榮耀，藉住他的靈，叫你們心裏嘅力量剛強起嚟。我哋感謝神，因為佢已經居住喺我哋嘅心嘅裏邊，我哋可以向佢禱告。難處阻擋不了禱告，幔子今天已裂開了，憐憫與赦罪你以恩典吸引我，塗抹我過犯，作你君尊祭司。主願被你光照，剔出污穢，美善慈愛，偉大誰可相比？我救主謝謝你恩惠，
堅固我。聖潔主光照我。神又應許咁樣話：到那日，我必建立大衛倒塌嘅帳幕，堵住其中嘅破口，把那破壞嘅建立起嚟，重新修造，好似古時一樣。但願我哋都獻上自己為祭，喺聖靈嘅引導下，成為耶穌基督嘅精兵，讓頌讚進入主嘅國度裏面。心願為主擺上，作活祭獻奉上，陣陣靈火燃亮着我，留下恩膏滿衣襟。邁步為主爭戰，高舉我主聖旗，踏步作精兵憑十架，隨着我主奮戰，願你再興起，修建大衛的帳棚，重燃復興之火，搗破口是拯救，在受造選為祭壇，被擄也要獲釋放，榮耀頌讚進主國度裏。心願為主擺上，作活祭獻奉上，陣陣靈火燃亮着我，留下恩膏滿衣襟。邁步為主爭戰，高舉我主聖旗，踏步作精兵憑十架，隨着我主奮戰，願你再興起，修建大衛的帳棚，重燃復興之火，搗破口是拯救，在受造選為祭壇，被擄也要獲釋放，榮耀頌讚進主國度裏。願你再興起，修建大衛的帳棚，重燃復興之火，搗破口是拯救，在受造選為祭壇，被擄也要獲釋放，榮耀頌讚進主國度裏。在受造選為祭壇，被擄也要獲釋放，榮耀頌讚進主國度裏。榮耀頌讚進主國度裏，榮耀頌讚進主國度裏，榮耀頌讚進主國度裏。好，我哋一齊祈禱。
真係最親愛神，我哋獻上感恩。雖然今日我哋都唔能夠嚟到有實體嘅敬拜，但係主要我哋相信喺聖經裏邊，你教導我哋就係我哋用呢一個嘅聖靈嚟到靠住聖靈同埋用真理嘅嚟到敬拜嘅時候，你必定係會嚟到悅納。同埋主要我哋嚟到讚美你，因為你配得我哋一切嘅尊崇。配得我哋一切嘅讚美，求你嚟到保守我哋，嚟到讓到咧尤其是喺外邊仲有一啲需要我哋服侍我哋嘅嗰啲嘅工作人員或者嗰啲嘅公僕主，我求你咧都嚟到親自嘅嚟到保守佢哋，讓咧佢哋咧喺呢一個工作嘅裏邊，主佢哋都可以嚟到經歷到從你嚟嗰份嘅平安同埋保守。我哋讚美你，多謝你，求你繼續嘅嚟到帶領我哋。我哋咁嘅祈禱係奉主耶穌基督你得勝嘅名祈求，阿門。然之後咧，我哋咧一齊咧讀出今日嘅經文。先咁講，經文係記載喺利未記9章22到24節。先咁樣講，亞倫向百姓舉手為他們祝福，他獻了贖罪祭、燔祭、平安祭就下來了。摩西和亞倫進了會幕，他們出來為百姓祝福。耶和華的榮光向全體百姓顯現。有火從耶和華面前出來，焚燒了壇上的祭壇和脂肪。全體百姓一看見就都歡呼臉伏於地。今日咧，我哋咧嚟到請到金牧師啦，喺我哋嘅當中嚟到去證道。我哋將時間交俾金牧師。弟兄姊妹平安，今日好想同大家繼續分享利未記。我今日嘅講題係禮序、聖潔、親近神。咁我曾經亦都諗過，個講題有趣啲啦，就話咧做祭司唔講得少嘅噃。咁的確係嘅。一陣間當我同大家分享到關於利未記裏邊關於祭司當佢要即係承接呢個嘅祭司嘅職分嘅時候，佢哋要留意嘅地方，我哋亦都想透過呢啲嘅禮序啦，嚟到去認識對於我哋今日作為即係信徒嘅究竟俾我哋有啲乜嘢嘅反省。所以咧，好希望大家咧一齊咧嚟到去睇睇關於咧今日呢一段嘅經文。利未記咧，其實就係即係摩西帶領以色列人出埃及嘅時候，當佢哋去到曠野，佢哋要開始敬拜神，佢哋要親近神啦。神好憐憫佢哋直接咧，原來呢啲所有嘅可以親近神嘅一啲嘅方法途徑，同埋一啲嘅聖潔嘅指引，甚至乎咧利未記係整個律法嘅其中一卷，就吩咐摩西要以色列人咧嚟到遵守，並且咧特別為即係祭司呢個職份咧，佢做咗一連串嘅一個嘅我哋要做一個嘅程序，一個嘅禮序。佢先至可以成為祭司，將即係以色列人所獻嘅祭帶到去上帝嘅面前。所以利未記咧，其實係即係一本即係祭司嘅手冊啦。同時間咧，原來佢係即係一本聖潔嘅指引，係教導佢跟隨佢嘅人或者佢嘅子民點樣嚟到去遵行即係上帝所要佢哋遵行嘅聖潔。並且呢個係一個好重要嘅律法。如果干犯咗嘅時候，喺以色列人整個嘅民族裏邊係即係不得饒恕嘅。所以利未記咧呢一卷書好重要，特別咧係即係原來上帝好想我哋親近佢，佢就用佢嘅説話直接就向摩西嚟到吩咐，以至於即係以色列人懂得喺即係舊約呢個時代啦，喺曠野呢個期間究竟點樣可以親近神。所以大家都見到成卷即係呢度我指出嘅利未記整個嘅即係分段啦，咁都係關於即係點樣敬拜神啦，即係其實關於即係獻祭嘅事宜啦。點樣咧喺即係喺禮儀上點樣為之不潔咧咁？並且中間第16章你見到咧特登係講咧，即係以色列人一個好重要嘅一個日子就係贖罪日，跟住之後都係講關於聖潔嘅法典。無論係道德上啦，甚至某一陣間講嘅祭司裏邊咧，佢哋都有呢個規範好嚴格嘅，唔可以飲酒唔可以即係連娶妻嘅要求咧，
唔可以接近啊、接觸死人啊，呢啲嘢全部咧都記錄喺即係祭司嘅規範裏邊，亦都係講緊咧喺個節期上邊，佢哋要遵守嘅一啲聖潔嘅法則。咁所以就成卷嗰個嘅利未記咧，就係即係咁樣嚟到表達，以至於其實係成為咗咧以色列當其時一個好重要嘅一個即係信仰生活行為一本咁樣嘅手冊。而啱啱我哋嚟緊，我哋要講嘅就係即係第8至到第10章。呢個段落好特別，就係啱啱講到即係第1至第7章講到嗰個祭禮，即係嗰個嘅獻祭啦，有5個祭。咁咧已經詳細喺第1至第7章裏邊咧講咗出嚟。咁第8章開始話究竟呢一班嘅祭司，尤其是即係亞倫同埋佢哋嘅兒子開始要接受呢個聖職。其實係由領袖摩西咧嚟到去頒布，並且咧嚟到進行即係呢個所謂祭司嘅就職禮。所以其實第8至第10章就係承接緊咧聖職嘅禮序同埋要求。所以咧今日咧我哋只係學習3樣嘢啫。第一就係禮序啦，第二就係聖潔啦，第三就係咧親近神。希望大家咧明白呢3點之後咧，係對我哋嘅信仰咧有一啲嘅反省。首先講下禮序，其實禮序嘅作用係咩咧？禮序本身其實係上帝所頒布俾以色列人，係關於即係其實最重要嘅就係將呢啲嘅禮儀同埋上帝所要求呢啲嘅神聖次序講俾以色列人聽，以至於以色列人可以遵守，唔會行差踏錯，唔會亂咁嚟。點樣先能夠追求到嗰種真正嘅聖潔，同埋咧去到上帝嘅面前嚟到敬拜佢咧？所以禮序對古時候嘅以色列人咧係相當之重要。其實更加預表咗神整個嘅救恩嘅計劃，同埋對於基督徒嘅生活嘅法則。我一路講落去，大家都會好明白。如果大家明白即係所謂聖禮或者禮序嗰啲背後嘅含義或者意義咧，其實就等於死守。所以咧，好想大家咧就從呢幾方面咧去先了解咗先。整個第8至到第10章所指出，整個關於祭司佢要承擔祭司嘅呢個職位嘅時候，佢哋整個嘅過程，佢哋嘅禮序係點樣樣？每一個禮序都有佢嘅作用，而每一個嘅步驟其實都反映緊即係我哋信仰嘅一啲嘅即係唔同嘅方面。我哋作為信徒，我哋跟從耶穌嘅，作為新約嘅信徒，我哋究竟點樣睇喺舊約時代上帝對呢一班侍奉者即係祭司佢哋嘅要求咧？首先咧，摩西咧原來就係第一樣嘢係好重要嘅，用水洗淨。喺利未記8章6節嗰度咁樣記載，佢話咧，摩西領亞倫同佢嘅兒子前來。嗱，記住喎，唔係亞倫一個人，係帶埋佢嘅兒子過嚟，用水咧嚟到去潔淨佢哋，嚟到洗佢哋。哇！真係好似一個咧沐浴更衣咁樣嘅過程。其實整個禮序咧係由外去到內，係嘛？由頭到腳由裏邊外邊全部咧嚟到去即係包攬晒，以至於整個人咧確保嗰個祭司咧喺佢哋嚟到服侍神，或者咧代百姓獻祭之前，佢要先嚟到潔淨自己，追求聖潔，用水洗淨佢哋 clean。即係對我哋信徒嚟講就係哇，即係沖涼啦，係咪？即係沐浴㗎嘛。佢亦表達緊一種嘢，就係話如果你心靈裏邊你唔想潔淨嘅，你還有污點嘅，即係等於咧你捉隻豬，你要走同佢沖涼，啲豬係唔中意沖涼嘅。哇！佢中意咧碌嗰啲泥啊，碌嗰啲地沙係咪啊？即係所以咧，我哋稱啲人咧，哇！乜你咁邋遢豬㗎咁樣。如果咧嗰個人咧，你勉強有陣時咧，有啲小朋友細個唔中意沖涼啊，
哇！啲媽媽咧捉佢咧即係捉佢入廚房對唔住，捉佢入沖涼房啊，啡，哎呀，唔中意唔中意。所以咧其實好得意嘅喎，原來咧你唔好睇外表啊，即係呢個用水洗淨咧，必須亞倫同埋佢兒子必須帶住一種順服、誠心嘅心嚟到去摩西面前。或許佢哋都唔知道，點解要洗佢？哎呀，點解咁麻煩？當然啦，即係對於以色列人嚟講，其實乾淨潔淨係對佢哋嚟講好重要，洗清佢哋一啲嘅罪污。呢個看似一個表面嘅動作，但係其實係一個誠心悔改歸向有咁嘅意思。咁我哋信耶穌都一樣，我哋要真係嘅誠心歸向悔改，呢一個禮序先至有效。否則嚟講，其實只係陽奉陰違。所以我相信咧，亞倫同佢兒子咧都應該好慎重嘅，因為即係領袖摩西帶到佢哋面前嚟到去用水洗淨佢哋啦。第二個步驟，第二個禮序就同佢哋穿戴聖衣。咁呢度咧，其實就整段聖經都講咗好多，即係尤其是喺即係8章7至9節咁樣講啦。dress 第一個 clean 就係清潔完啦，跟住就着係啦，他給亞倫穿上內袍，束上腰帶。套上外袍，加上以弗得，再束上精緻的帶子，把以弗得繫在他身上。他又給亞倫戴上胸袋或者胸牌啦，把烏靈和土明放在胸袋裏。他把禮冠戴在亞倫的頭上，禮冠前安上金牌，成為聖冕。整個嘅穿衣呢個咁樣嘅過程其實咧都帶着咗好多好多神聖嘅意義。以弗得就係一件咧，即係比較長啲嘅袍，係嘛？裏邊咧，即係呢件衫咧係鑲嵌住12粒嘅一個嘅晶石，係代表緊咧12個支派而佢哋着呢件叫以弗得着咗之後咧，佢哋咧就將烏靈和土明烏靈同埋土明其實都係一啲嘅聖物，係方便個祭司咧，當求問神嘅時候咧，嚟到用嘅。所謂即係烏靈同埋土明就係有咁樣嘅意思，係即係代表緊咧一個嘅光明啊。烏靈就代表光明，土明咧代表完全，即係話咧我哋係完全好光明地向呢個上帝嚟到去祈求，希望神俾特別指示佢哋。我係想呢個嘅冠冕代表咧佢哋咧係一種即係上帝俾佢哋嘅尊榮，更加咧係上面咧有一個金牌，代表緊咧一個即係佢哋咧一個神聖一個表達。所以你要見到啦，當佢淨身完之後，我哋要即係着完衫之後，呢個清潔完個身體啦，由裏邊咧着身一路着到出嚟啦，外邊啦一路咧戴上冠冕 dress 戴上，其實就等於好似我哋咧，我哋要放低咗我哋即係生命上呢啲嘅污穢，即係被耶穌基督嘅寶血已經洗清咗。我哋要着上嘅係乜嘢咧？就係咧肩負住咧一個即係即係為眾人嚟到去即係獻祭祈求呢個咁樣嘅職責嘅時候，你不再咧為自己而活，你係為嗰位咧，你已經披上咗即係 dress 好似咧戴上咗，同埋咧即係扮演咗一個好重要角色。你係披戴耶穌基督，人哋望到個祭司個樣就知道佢係祭司。就正如咧唔知人哋會唔會望到你嘅表現，或者望到你個樣就知哇，你係咪基督徒嚟㗎？記得以前咧，我試過即係喺地鐵上啦即係向傳福音嘅時候，哇讓啲座位俾人喎，或者我見到有人讓座位俾人喎，我都走埋去乘機問下佢，你咁好人，你係咪基督徒嚟㗎？咁樣咁佢哋話唔係，唔係咁就好啦。咁我就遞上一張單張俾佢，咁順便傳埋福音。所以原來咧有好大咁嘅意思嘅喎。喺呢個禮序裏邊咧係相當之重要。跟住第三個步驟就係抹膏油同埋倒膏油 anoint 係啦，
喺利未記嘅8章10至12節裏邊話咧，摩西用膏油咧嚟到抹帳幕啦，和其中所有的，使他們成為聖啊。他又用膏油在祭壇上彈了7次，抹了壇和壇的一切器具，以及洗作盤和盤座，使他們成為聖。他把膏油倒在亞倫嘅頭上，膏他，使他成為聖。原來咧，使他成聖嘅意思，即係話從所有嘢分別出嚟，成為咗咧聖、神聖咁樣嘅意思。抹油呢個動作對以色列人嚟講係一個好重要嘅一個嘅步驟嚟嘅。摩西唔單止咧令使到咧整個嘅帳幕啊，同埋佢哋所用嘅器皿係成聖之外，原來佢仲將油倒喺亞倫嘅頭上嚟到膏佢，使到佢咧成為聖。意思即係話咧，由而家開始佢要接受呢個神聖祭司嘅任務，冇人可以代替。呢個係上帝所親自所膏立。嗱，如果你有聽過咧即係我哋耶穌基督，佢就係嗰位被膏立嘅羔羊係咪啊？係命定嘅，係上帝所將佢嚟到帶到去咧成為聖嘅呢個咁樣嘅境地。同樣我哋一樣嘅，當我哋咧嚟到相信耶穌嘅時候咧，耶穌嘅寶血洗淨我哋，我哋就會係 anoint咗，我哋就會即係好似啲膏油，聖靈咧好似膏油一樣咧，膏抹喺我哋身上邊，使到我哋成聖。並唔係我哋自己成聖，而係嗰啲膏油膏抹咗我哋，上帝所背書同埋所允許我哋先可以成聖。所以呢個步驟好重要啦，係涉及到一啲比較神聖嘅一個動作。所以禮序嘅意思就係即係個背後透過呢個禮儀，我哋見到背後嗰種好真正嘅神聖嘅一個目的同埋意義。跟住啦，有油同埋有血喎，血抹喺右耳垂，係啦，右手嘅大拇指同埋右腳嘅大拇指嗰度，我哋就話 put， 我哋 clean 啦，潔淨咗啦 ，dress 啦，披上咗啦 ，anoint 膏油即係被膏油膏咗啦，跟住咧我哋係被抹上 put 呢啲嘅血，其實係代表緊乜嘢嘢咧？右耳、右手指公、右腳趾公，右邊對於以色列人嚟講係一個至重要嘅位置，係一個神聖嘅位置。人嘅右耳嘅耳珠或者呢啲位，手指公、腳趾公，都係咧引導住整個人一個好重要嘅一個咁樣嘅器官。頭目耳仔，希望你能夠聽得清楚上帝同你講嘅說話，信服喺佢帶領之下。手指公，你要聽命於上帝，將你手自己所作嘅嘢可以去到上帝面前。右腳大拇指，你行出去嘅每一個步伐，每一段路都係由上帝所帶領，所以咧其實有完全降服喺上帝帶領嘅意思嘅噃。所以我哋信耶穌就係我哋悔改啦，我哋披戴基督啦，我哋咧聖靈咧嚟到膏抹我哋啦，更加咧我哋要信服咗喺上帝帶領底下。Number one 係上帝，我哋聽係上帝嘅說話，我哋行走係上帝所引領我哋嘅步伐。到第5、7日禁閉，佢哋住喺咧即係話會幕嘅門口hold住佢。聖經裏邊咁樣講嘅，這7天你們不可走出會幕嘅門口，直等到你們聖職禮的日子滿了，因為授予你們聖職需要7天。這7天你們要晝夜留在會幕內，遵守耶和華所吩咐的，免得你們死亡。因為所吩咐我的就是這樣。最後摩西吩咐亞倫同佢嘅兒子要喺唔可以走出會幕嘅門口，要喺嗰度
逗留7日。呢度係代表緊，喂 hold 住先，唔好咁快出去住。呢7日係代表緊你要晝夜思想返上帝同你嗰種嘅關係。7係當然係代表完整啦、完全啦。你要完全咧係同呢個世俗所有嘅事情咧嚟到隔開，將你所有嘅心思意念係歸耶和華為聖。當你望住整個會幕嘅門口嘅時候，你會感受得到耶和華要將好重要嘅任務加諸俾你。你行出呢個門口嘅時候，你就係代表緊上帝將嗰啲嘅祭物嚟到呈獻俾主。所以7日禁閉亦都係代表緊我哋基督徒嗰種嘅安靜等候。好多時候我哋都心急，我哋要做乜？但係我哋有時會唔會都缺乏咗一啲嘅安靜喺上帝嘅殿裏邊嚟到思想？我哋思想要快，我哋心會好急，但係原來更加重要嘅，我哋上帝想我哋安靜落嚟，嚟到聆聽佢同我哋所講嘅說話，以至於我哋嘅服侍係更加穩妥。係按住咧佢自己嘅聖意嚟到去行事，所以咧其實咧係整個過程都好暢順咁樣做咗啦。值得留意嘅有2件事嘅，第一件事嘅就係摩西係召亞倫就係第一位喺呢個以色列民族被安立嘅即係大祭司啦，同埋佢嘅第一代佢嘅兒子。係同佢入邊，原來當我哋嚟到立志嚟到侍奉我哋嘅上帝嘅時候，我哋咧一定咧要帶同我哋嘅下一代，你要俾佢知，你要俾佢學，你要俾佢明，以至於原來我哋呢個好重要嘅呢個崗位，唔單止係自己嚟到實行出嚟，更加我哋要成全我哋嘅下一代，所以好重要啊！即係留意呢一樣嘢。但係咧，佢經文裏邊就講係一方面咧，冇錯，佢係帶佢嘅兒子，但係另外一方面咧，又係好諷刺嘅。去到第10章嘅時候，出現咗一個好諷刺嘅情況，就係咧不聽命嘅兒子。聖經裏邊話咧，亞倫的兒子拿答、亞比戶各拿自己的香爐，盛上火，加上香，在耶和華面前獻上燔火，就是耶和華沒有吩咐他們的，就有火從耶和華面前出來，把他們消滅，他們就死在耶和華面前。所以我頭先就話，喂，做祭司真係唔講得少嘅。呢個俾咗我哋一個好特別嘅教訓，明明咯，亞倫嘅兒子係在場嘅噃，當佢接受咧摩西嘅一個膏立嘅時候，佢哋係睇到嘅喎，佢哋開始如果嚟到去服侍喺殿裏面服侍嘅時候，佢哋係應該知嘅喎，但係唔知點解佢哋兩個咧，第一佢攞住自己嘅香爐，盛上火，加上香。佢哋自己嘅火爐，同埋佢哋自己嘅香，同埋咧喺耶和華面前獻上燔火。燔火係咩意思咧？原來燔火就係唔係耶和華所吩咐嘅火，連火都有分別嘅喎，火都要被分別出嚟嘅喎，因為獻祭所用嘅火其實規定咗，佢哋一定要喺咩啊？祭壇裏面所取嘅火，耶和華上帝先至會悅納。燔火就係唔係耶和華所吩咐嘅火，任何其他用唔同形式點翻嚟嘅火，耶和華都唔會接受。耶和華上帝只係接受喺祭壇裏邊所燃點嘅火。呢度說明咗一樣嘢，好多時候我哋係咪真係聽咧？你嗰啲血已經抹過猶已啦，係嘛？你係咪聽晒
聽從所有上帝對我哋嘅吩咐咧？唔知嗰個時刻係咪咁啱佢哋嘅仔冇聽得清楚，或者咧唔知係咪爸爸又都講得唔清楚？總言之，佢哋拿自己的香來啦，呢個用自己呢個字咧，好重要。佢仲係將自己嘅心思意念都係咁啦，得㗎啦。我要點火喎，要喺個耶和華面前咧嚟到去焚燒嗰啲祭物喎。原來火都好重要，每一個步驟都好緊要。侍奉上帝係唔可以求求其其、馬馬虎虎、差之毫厘、謬之千里。我記得咧，其實自己個人有時都唔係好夠謹慎，唔係好夠認真相比起我妻子，佢就係我太太，佢就會謹慎好多。你有冇睇清楚啊？係咁樣寫㗎，要跟足個指示去做啊！所以好特別啊！當我咧要去染呢個頭髮嘅時候，要點樣做啊？要跟足指示啊！要嗰度要擠嗰度要擠幾多？另外嗰啲溝嗰啲劑咧要擠一半，多得滯又唔得，少得滯又上唔到。所以咧，我哋原來侍奉耶和華上帝都係，或者我哋今時今日我哋講緊侍奉神，亦都係一樣。我哋要謹慎，我哋要了解上帝俾我哋嘅心意。呢度就係啦，凡火就係佢哋唔了解上帝俾佢哋嘅心意，佢哋唔知道、唔了解，或者OK咯，方便就手咯。所以我覺得係呢一點咧，俾我哋一個好重要嘅教訓。喺舊約嘅時代，佢哋真係喪咗命，因為咁樣嘅緣故。當然，你話我哋今日侍奉上帝，或者我哋咧為耶穌做事，係咪嚟到去幫人，嚟到傳福音，罪不至於死啩，做差少少都得啩。但係好多時候，如果我哋真係做差咗少少，代表緊我哋嗰種嘅心境，或者咧我哋不經意，我哋唔夠認真，其實呢個係咪真係上帝所悅納我哋嘅侍奉咧？呢個係好重要。所以我第二點想講就係聖潔嘅必要。原來咧整個過程禮序，透過一個即係好嚴謹嘅禮序，佢哋成為咗祭司，佢哋咧喺上帝嘅面前成為咗聖潔。原來咧呢個係整卷即係利未記嘅核心，就係你們要聖潔，因為我神是聖潔的。去到新約嘅時代，尤其是咧，如果大家睇彼得前書講好多嘅，佢話咧，但那照你們的既是聖潔，你們在這一切所行的事上也要聖潔，因為經上記着，你們要成為聖，因為我是神聖的。原來有兩個要素，點解我哋要聖潔？第一，因為上帝嘅本性、上帝嘅本意，佢嘅屬性就係咩啊？佢係聖潔。當你見到咧，當我哋離開咗個信仰少少的咁多，你嚟到去拜別的神，上帝已經唔高興，上帝已經動怒，因為咧，耶和華上帝係聖潔。喺佢個裏邊，往往咧話，即係好多以色列人啦，佢拜偶像啦，甚至乎咧好多時候咧用行淫呢個咁樣嘅形容詞嚟到認識嚟到形容嗰啲以色列人。佢講緊嘅唔單止係講緊咧，真係犯咗奸淫罪，而係所謂行淫嘅意思就係佢唔忠貞於自己嗰位嘅上帝，嚟到反而咧敬拜其他嘅偶像。其實呢個已經係淫啦，淫即係話過咗你應該要做嘅事，過咗火位啦。所以咧呢個原來上帝嘅本性嚟嘅，我哋必須要留意。第二，呢個彼得前書都表達得好清楚，我哋咧係即係被上帝，唯有你們咧係被揀選嘅族類，係咪啊？係一個咧即係君尊嘅祭司，係一個聖潔嘅國度，並且我哋係咩啊？
屬神嘅子民。我哋今日好有恩典，以色列人咧諗都諗唔到，點解咧外邦人，點解普通人佢都好似同我一樣，可以成為咧上帝嘅子民嘅？我哋以前要做好多好多事情喎。當我哋信耶穌嗰一刻，我哋係被上帝所揀選，耶穌基督嘅寶血洗淨我哋，使到我哋成為聖潔。並且呢個已經成為咗子民一個好重要嘅標籤。人哋見到我哋嘅聖潔，佢哋就會見到原來你哋上帝嘅子民係耶穌基督嘅門徒。所以呢個好重要嘅弟兄姊妹。唔得止透過耶穌基督嘅寶血，我哋得以嚟到潔淨，我哋更加咧要喺呢啲嘅事情上邊追求聖潔。所以去到新約裏邊嗰種嘅應用同埋嗰個實踐咧，我哋咧務要聖潔，我哋務要追求聖潔。追求聖潔嘅意思就係我哋要分清楚邊啲係神所喜悅，邊啲係神所喜悅，呢個就係為之聖潔。所以我哋要喺呢個裏邊咧，聖潔嘅必要喺整個祭司嘅祭禮，佢哋嘅禮序上邊，佢嘅目的係要聖潔，係必須要聖潔，以至於我哋可以達成咗最後一個目標係咩？我哋係以親近神為目標。所以第一，祭司係有禮序地嚟到成立呢個制度。第二，佢哋透過呢啲嘅禮序，佢哋可以成為聖潔，到最後係為咗佢哋聖潔咗之後，係可以去到上帝嘅面前去侍奉佢、親近佢，並且咧為百姓嘅嚟到獻祭。所以咧喺9章嘅第22至24節，佢咁講嘅：亞倫向百姓舉手，為他們祝福，他獻了贖罪祭、燔祭、平安祭就下來了。摩西和亞倫進了會幕，他們出來為百姓祝福，耶和華嘅榮光向全體百姓嚟到顯現，有火從耶和華面前出來，焚燒了壇上的燔祭和脂肪。全體百姓一看見，就都歡呼，面伏於地。原來我哋只有聖潔，或者咧我哋咧係徹徹底底嚟到去遵行上帝俾我哋嘅吩咐，我哋就可以敬拜神，我哋就可以親近神。就正如亞倫一樣，當佢哋咧係為百姓獻上呢個祭嘅時候，耶和華嘅榮光就顯現。原來當我哋親近神嘅時候，有一個好特別嘅後果，係耶和華嘅榮耀而彰顯。當我哋去侍奉神嘅時候，最終嘅目標係咩啊？上帝得榮耀。我哋好感恩，最近都有弟兄姊妹我哋都同佢相識咗一個階段。佢哋呢個家庭好多個困難，但係佢哋都排除萬難，最後咧喺呢幾日嘅裏邊，佢哋能夠受洗加入教會。無論我哋嘅同工同埋弟兄姊妹，同埋佢哋家人都高興歡喜。我哋喺當中見到上帝嘅榮耀。有時榮耀得意我摸唔到，似乎見唔到。聖經咧，尤其是舊約咧，好中意用榮光呢個字。榮光就等於榮耀，好似咧一個嘅光照喺我哋嘅身上邊，好殘眼、好奪目咁樣樣。當好多人佢哋嘅生命受到好多嘅限制，好多嘅折磨，但係最終佢哋能夠接受基督，成為佢哋嘅救主，喺基督裏邊成為咗聖潔。喺呢種咁樣嘅光芒喺嗰啲受洗者嘅身上邊，我的確睇到好清楚。所以好特別喎，聖經就話我哋人人皆祭司，我哋個目的就係將人帶到去上帝嘅面前，帶到去耶穌基督面前，就等於
舊約嘅祭司一樣。第二個顯示就係神悅納獻上，上帝有火嚟到焚燒嗰啲嘅祭物，係代表緊上帝嘅悅納。亦即係話，當我哋努力去侍奉嘅時候，上帝係會喜悅嘅，上帝係會知道嘅。將來咧，呢個所謂祭司嘅冠冕會戴喺我哋嘅頭上邊。所以到最後，我好想講就係基督係啦，即係講翻我哋啦。原來咧，喺舊約裏邊講緊呢個嘅祭司，一路延伸到我哋新約嘅信徒，原來基督就係我哋嘅大祭司。如果大家有留意希伯來書裏邊咧，全部係講緊呢個咁樣嘅意識。我哋唔好忘記基督呢個重點嘅人物，唔好忘記我哋呢位救主，佢先至整個救贖嘅佢先至係整個救贖嘅完成者。佢亦都係咧律法嘅成全者。所以我哋咧唔單止係話，哎呀，我哋唔使好似舊約咁啊！如果我哋要親近神咧，我哋又唔需要獻祭，可以幾方面。個意義係深層過我哋而家就咁諗。原來基督嘅降世，基督佢本身就係大祭司，基督就係祭物嘅本身，係佢嚟到完成整個救贖。舊約嘅時代係靠大祭司嚟到去拯救嗰啲百姓，以至嗰啲百姓可以去到上帝面前認罪獻祭。喺新約嘅時代，耶穌基督將整個嘅救贖已經完成，並且咧將整個嘅律法咧都能夠咧成全。我哋唔需要跟過往嗰種嘅模式一樣，耶穌基督已經將呢個律法已經係成全咗。佢亦都係咧親近神嘅關鍵者。我哋都係透過耶穌基督呢位嘅大祭司，我哋可以坦然無懼去到施恩座嘅面前，係能夠得到呢個憐恤。所以第一，大家都記住，基督就係我哋嗰位至高嘅大祭司，佢一次過獻上自己嘅生命，將我哋拯救過嚟。第二，基督亦都係使到我哋成聖嗰位主，佢嘅寶血係有功效。我哋無論過去、現在、將來所犯嘅罪，主嘅寶血都為我哋一一嘅洗清。基督亦都係我哋親近所親近嘅對象。基督就係上帝一個好具體嘅一個顯現。希伯來書咁講噶嘛，佢就係神榮耀嘅光輝，係神本體嘅真像，常用他大能的命令托住萬有。他洗淨了人的罪，就坐在至高天至大者的右邊。我哋呢位大祭司原來幫我哋成全咗咁多嘅事情，並且喺我哋嘅生命裏邊成為咗我哋好重要嘅一個依靠者。我哋透過佢可以得以同上帝嚟到和好。我哋透過基督，今時今日我哋能夠咧成為聖潔，並且咧可以跟從佢學效更加多點樣嚟到去成聖嘅一個咁樣嘅機會。信徒皆祭司，我相信即係唔少人聽過呢個咁樣嘅說話，其實都係喺彼得前書裏邊所表達。我哋每一個都係關於信耶穌嘅，我哋每一個都係神所揀選喺基督裏邊成為聖潔嘅一個咁樣嘅祭司。所以我哋到最後送俾大家嗰三樣嘢就係：第一，喺我哋嘅生命裏邊，我哋要不斷嘅嚟到去追求聖潔，以至於我哋可以喺上帝嘅面前嚟到去服侍佢，嚟到去侍奉佢，嚟到侍奉人，嚟到服侍人。第二，我哋要將我哋自己成為一個活祭嚟到獻上俾上帝，就正如基督獻上自己嘅身體一樣。我哋咧係由頭到腳，裏裏外外，都係要將自己嚟到獻過俾神。第三，祭司更加重要一個任務，就係咧為人嚟到代求，
將世人裏邊好多好多嗰種嘅需要，心靈有好多好多嘅缺乏，就將呢一班嘅人帶到佢上帝嘅面前，就等於舊約嘅時代嗰班咧受苦嘅百姓，嗰班咧唔知點樣親近神嗰班百姓，透過祭司嘅祭禮嚟到幫助佢哋去到上帝嘅面前，嚟到去買贖佢哋自己嘅罪。弟兄姊妹，今日我哋嘅生命係點咧？我哋係咪一個稱職嘅祭司咧？我哋有冇追求聖潔咧？我哋有冇將我哋整個人嚟到獻上咧？我哋有幾多時候為我哋有需要嘅人嚟到代求咧？喺度咧願意呢篇道嚟到去即係祝福大家，希望大家咧都有呢種嘅勇氣，有呢種嘅力量，聖靈咧喺我哋當中不斷嘅嚟運行，嚟到去鼓勵我哋，以至於我哋咧成為一個咧真係神所喜悅嘅一個祭司。心願為主擺上，作活祭獻奉神，陣陣靈火燃亮着我，留下恩膏滿衣襟。邁步為主爭戰，高舉我主聖旗，踏步作戰兵憑十架，隨着我主奮戰，願你再興起，修建大衛的帳棚，重燃復興之火，搗破口是拯救，在手中選為祭壇，被擄也要獲釋放，榮耀頌讚進主國度裏。心願為主擺上，作活祭獻奉神，陣陣靈火燃亮着我，留下恩膏滿衣襟。邁步為主爭戰，高舉我主聖旗，踏步作戰兵憑十架，隨着我主奮戰，願你再興起，修建大衛的帳棚，重燃復興之火，搗破口是拯救，在手中選為祭壇，被擄也要獲釋放，榮耀頌讚進主國度裏。願你再興起，修建大衛的帳棚，重燃復興之火，搗破口是拯救，在手中選為祭壇，被擄也要獲釋放，榮耀頌讚進主國度裏。在手中選為祭壇，被擄也要獲釋放，榮耀頌讚進主國度裏。榮耀頌讚進主國度裏，榮耀頌讚進主國度裏，榮耀頌讚進主國度裏。然後係奉獻嘅時間，
咁由於今日咧唔係一個嘅實體嘅崇拜啦，咁如果弟兄姊妹咧你想嚟到去獻上你嘅奉獻嘅時候，都鼓勵弟兄姊妹咧你可以咧透過呢個網上嘅呢一個嘅轉數啦嚟到去獻上你自己嘅呢一個嘅奉獻。但係記得咧，如果你喺網上邊嚟到去交咗呢一個嘅奉獻嘅時候，請弟兄姊妹咧嚟將你嗰個嘅奉獻嗰個嘅傳底嗰個收據啦，咁啊你可以咧嚟到 WhatsApp 翻去教會嘅電話號碼嘅裏邊，讓同工咧知道咧呢一項嘅即係呢一筆嘅數咧，咁就係弟兄姊妹嘅即係邊一位嘅弟兄姊妹嘅嗰個嘅奉獻。好，我哋一齊嚟到為獻金嚟到祈禱。即係主，我哋嚟到獻上感恩，主你嚟到讓到我哋可以嚟到有呢一個工作嘅能力，同埋讓到咧我哋咧可以透過呢一個嘅奉獻，主我哋咧嚟到尊崇你，求你嚟到繼續使用我哋，祝福我哋，讓我哋咧喺邊一個地方嘅裏邊咧，我哋去服侍你，我哋邊一個地方裏邊去工作嘅裏邊，主我哋咧都讓到其他人咧都睇到你係喺我哋嘅當中，同埋咧嚟到要祝福我哋，帶領我哋，保守我哋讚美你，我哋咁樣祈禱咧，奉主耶穌基督你得勝嘅名祈求。好，之後咧就有幾項嘅報告啦，咁就1月18到19號舉辦咗2日1夜嘅呢一個讀經退修營啦。呢幾個星期咧，我哋咧都嚟到向大家嚟到去呼籲啦、介紹啦，咁咧都繼續嘅嚟到去歡迎咧弟兄姊妹嚟到去報名嚟到參與。咁咧呢一個讀經退修營咧，呢一次嘅主題係叫米齋信、米齋講。咁咧其實咧我哋咧會透過呢一個雅各書啦，我哋一齊嚟到喺呢一個嘅聖經裏邊嚟到去俾我哋有一啲乜嘢嘅提醒。俾我哋咧有一啲乜嘢嘅係咯，即係我哋需要有啲咩嘅生命上面有咩嘅改變，所以咧鼓勵弟兄姊妹咧可以咧嚟到繼續嘅嚟到報名嚟到參與。喺呢一個8月30號咧星期日嘅晏晝2點半到4點半，就會係咧陳元喜小學嘅禮堂裏邊咧就會舉行呢一個青少羽毛球嘅運動日。咁咧歡迎咧升中一咧至提摩太團嘅團友啦嚟到即係報名嚟到參加。咁咧截止日期咧就會喺8月16號。咁就喺呢一個嘅 PowerPoint 上面咧就已經有一個 QR code 咧，咁啊歡迎咧弟兄姊妹咧嚟到去即係報名嚟到參與。係啦，咁啊嚟緊咧就會有呢一個港九培靈研經大會啦，咁啊即係鼓勵弟兄姊妹咧同樣嘅嚟到去參與喺呢一個研經大會裏邊一齊咧嚟到透過講員嘅信息啦，我哋咧可以咧嚟到反思我哋嘅信仰。好，讓我哋咧一齊咧透過呢個讚美詩再一次咧將榮耀頌讚歸俾三一真神。請各位起立。我哋將至高嘅讚美歸俾三一真神。讚美天父愛惜慈恩，讚美耶穌代贖人，讚美聖靈開我矛盾。讚美三位合一真神。最後讓我哋一齊低頭，我哋憑信心領受從天父而嚟嘅祝福。願我主耶穌基督嘅恩惠、天父上帝嘅慈愛、聖靈嘅感動、交通團契，常與我哋眾人同在，從今時直到永永遠遠。阿門。好，祝福大家。咁咧就期望咧下星期咧，我哋喺實體裏邊咧再次見到大家。拜拜。